身處喺香港呢個繁忙嘅都市，關注自己嘅身體同心靈，好似一啲都唔容易啊！但其實只要停一停，諗一諗，每日發掘一件你做得好嘅事，你就會感受到自我氛圍有一啲啲嘅改變啦。你可能覺得好難啊，但就等我哋由今日開始陪住你，今天只做一件事。隨著近年來對飲食和健康研究的進步，我們就越來越意識到飲食對自身的精神健康非常重要啊。甚至乎有研究指出，飲食改善得越多，抑鬱症都有機會可以得到改善的。這都全因為食物可以改變腦部的化學反應，影響我們的思想、心情和行為。如果想知道怎樣吃才可以身心平衡，就要陪著我們有型做善事。咁今日我哋繼續有 Kristen 啦，同埋豬豬喺度啦，咁啊知道我哋又開始繼續講斷食啦。咁上集我都有提過下啦，其實我自己試過斷食嘅，嗰陣就係因為個電影嘅角色啦，因為 fitting 完之後就全部貼身褲啊，咁咁肥係唔得噶嘛，咁所以我就馬上進行咗一個快速五日嘅斷食。咁我嗰陣時就係喺澳洲一個標榜健康的品牌，咁就買咗佢啲粉翻嚟嘅，咁就係溝啲 organic 嘅蘋果汁。咁個包粉咧，佢就宣稱咧就係啲健康纖維啊嘅嘢，咁成包都係綠色嘅。咁 shake 完個蘋果汁之後咧，佢就好快會變結嘅啦，所以你就要嘭嘭聲飲咗佢。咁飲完之後係飽肚嘅，咁同埋咧去廁所嘅係會去得好好，同埋嗰啲便便係同平時嗰啲唔同嘅，即係好似係排咗啲宿便咁樣嘅。開頭嗰兩日咧係好掹陣，咁有啲人就同我講話斷食係咁㗎，因為會清埋你嗰啲情緒嘅毒素。咁五日之後咧，我發現即係我初時諗住減肥嘅啫嘛，咁減肥效果係有嘅，我諗我減咗3kg 左右啦。咁但係意外收穫係咧，我啲皮膚係好咗啦。咁係白咗嘅，即係去試色嘅時候，即係去即係拍攝嘅時候，個化妝師都話我啲膚色係淺色咗。咁跟住同埋我再跑翻步嘅時候 ，pacing 係快咗嘅。同埋你溝蘋果汁噶嘛，蘋果都有少少糖分啦，同埋有少少嘅熱量啦，所以其實應該都又飽肚，又可以維持到你正常嘅吸收。係啊，我感覺係幾健康，一個低度嘅吸收啦。但係我想問一下，即係豬豬同埋 Kristen 啦，即係喺你哋嘅角度睇，其實我頭兩兩日嗰個心情唔好啊，燥底啊，其實係有冇得解釋嘅咧？定係呢啲係女人嘅通病？唔食嘢就好敏感啊！係咯。如果我哋以斷食嘅角度嚟講啦，咁身體喺處於一個飢餓狀態啦，或者係已經拒絕咗大部分食物進入身體嘅時候咧，身體會出現一個排毒嘅狀態，或者叫做排酸嘅狀態。好多慢性疾病，譬如眼睛啊、糖尿病啊，呢啲都係偏向酸性的一個體質嚟嘅，咁喺我哋斷食期間啦，因為冇食嘢入去啦，咁身體咧都需要 energy 噶嘛，仍然係繼續需要噶嘛，咁就會 call 我哋入邊唔同潛藏咗喺身體唔同部位嘅毒素出嚟，咁去做消化去做處理嘅。哦，因為毒素嘅 energy 多啲。係啊係啊，所以我哋會處於可能比較敏感啦，你頭先講嘅或者唔開心啊 moody 嘅一個狀態。咁因為咧，我哋嘅身體咧，你本身行緊柴油嘅，突然之間咧轉油，係啦，轉咗一個油俾你咧，咁你係要有一個適應嘅時間，咁就會令到我哋身體啦，或者係情緒啦、情感上面都會有一個起伏咯。咁我第三日係真係有peaceful 翻開心翻，係係。咁喺營養學嘅角度又點解釋呢件事咧？因為你啱啱都有講咗一個嘅狀況啦，其實頭嗰一兩日咧，因為我哋係冇食嘢啦，咁所以變相咧血糖係處於一個比較低嘅水平嘅。咁而當我哋一個咁低嘅血糖嘅水平嘅時候，之前其實就會好想繼續揾嘢食咯。咁但係你又冇得食嘢喎，咁所以變相情緒起伏波動都會比較細膩嘅。咁慢慢當個血糖咧可以我哋身體亦都用咗其他嘅 energy 可以供給啲能量俾我哋啦。咁我哋嘅血糖咧亦都會慢慢上翻多少少，咁去到一個比較 balance 嘅狀態咧，我哋就會冇咁容易情緒波動起伏咁大咯。你嗰陣有冇睇過世界美好咗？即係經過幾日斷食之後，我真係覺得個視力係清晰咗嘅。即係五日之後，我睇嘢係正咗嘅，清晰咗。同埋我再出去跑步嘅時候咧，可能6分幾、6分半咁樣，但係我嗰日係
有史以嚟最快，我係六分鐘一 km， 跟住我跑咗五 k 啦。哇！如果你咁樣嘅狀態跑馬拉松，你就可以突破自己。唔會噶，馬拉松去到後邊應該會慢翻，因為會攰翻。都係都係，同埋有一段時間唔夠 energy 咧，始終個身體冇咁快適應，都唔可以立亂咁樣做劇烈運動。其實相反嘅，斷食之後咧，我哋嘅體力啊、敏捷度啊係會提升嘅。它不是純粹你身體瘦了，而是你身體裡面很重的一些東西排走了，輕盈了，即我整個不只是身體，我真的覺得我的心是輕鬆了的。是那個很重的東西就包括就是體脂啦，還有我們一些的情緒，一些的情感。縮便呢，這個大家都很關心的嘛，即尤其是女仔有縮便的話，整個人都會氣色很差，看到的時候覺得正，即係我見到嘅時候係覺得，哇！原來我身體入邊有咁多毒嘅嘢，係啊！跟住自己見到嘅時候係覺得，哇！真係開心咗。咁但係喺營養學嘅角度嚟講，即係有冇得解釋點解我斷食完反而我個體能會好咗，又或者我皮膚會好咗嘅咧？好似啱啱所講啦，因為你喺其實斷食嘅期間咧，其實你因為清咗啲宿便啦，或者你嘅體脂啦，或者身體嘅水分咧，其實亦都會流失咗多少少嘅。咁所以你會感覺上個人會相對地比較輕盈啦。同埋啱啱咧，你有提到就係話你買嘅嗰個澳洲嘅品牌嗰包嘅沖劑咧，裡面應該有啲嘅蘋果啦，或者其他蔬菜嘅纖維啦。同埋你講咗一個重點嘅，就係話咧，你沖耐咗之後咧，佢會變結嘅。係啦，即係話咧，其實佢加咗一啲嘅糊精落去啊。糊精咧其實都係啲纖維類嘅嘢嚟嘅，咁所以會令到你嘅飽腹感提升啦，亦都會幫助到你嘅便便可以縮便啦，加快去到排走咯。係啦，咁所以變相整體你會覺得喂個人好似真係排咗好多嘢出嚟喎，咁所以個人就會輕盈咗好多啦。係咪因為排咗啲宿便排咗啲毒素，所以皮膚都會好咗咧？冇錯，同埋加上呢段嘅期間，你應該的確飲水都有飲得多咗嘅，係我不嬲都飲水多嘅，但因為冇得食嘢啊嘛，所以一肚我就係咁飲水咯。係啦，冇錯冇錯，正所謂排清毒素，身體好。唔該曬。五日其實我都覺得難頂嘅，如果我唔係為咗套戲咧，我係冇咁樣嘅能量去支持落去嘅。個意志好緊要，但係你更加犀利喎，你差唔多廿日喎。其實我喺五年前咧，曾經都係一個小肥妹嚟嘅。咁點解咧？就是、因為畢業之後啦，跟住係咁食係咁食啦，跟住唔覺意就肥咗，跟住就試過一啲方法去減肥，唔 work 喎。跟住我就諗住，不如一不做二不休啦，極端啲，係啦，我就。其實咧好唔啱嘅，大家千祈唔好學，就係上網揾一啲方法可以快速同埋有效同埋冇手尾咁樣去減肥。咁我就睇到有一個方法係話20日斷食，淨係飲水，任何即係包括咖啡啊嗰啲都唔可以飲。開始咗3-4日咧，我就唔可以維持落去，因為原來係好難嘅，即係你所講嗰個頭嗰幾日情緒會好差，同埋要戰勝飢餓感呢樣嘢係好難。咁你嗰18-19日你淨係飲水？我淨係飲清水啊，同埋咧同我哋上一次嘅斷食都有講過啦，即係豬豬有提過，其實一開始要減食噶嘛。咁我喺臨尾嗰3日左右啦，我知係唔啱嘅，太少啦，就會食少咗嘢減食，跟住就一開始嘅第一日斷食咧，我就真係完全唔食嘢，直至到第18日，跟住去到第2日咧。我就開始吃翻啲小米水，再加埋嗰啲小米，跟住再慢慢吃翻嘢咁樣咯。哦，咁你斷食得咁辛苦，不如我哋睇下個成效係如何啦。好啊，我話俾你聽，未試過喺電視前面公開過。呢個係肥啊？呢個係我2018年嘅時候，應該係最肥嘅時候啦。咁啊，真係肥過而家。係肥過而家好多，你50幾 kg 啦。因為我一路都係大概係 around 42-43 kg 嘅，咁我最肥嘅時候就去到50幾。我知道呢個數字咧，比起好多人嚟講係一個正常嘅體重，但係因為我哋做醫學人，我真係做一個幕前嘅人咧，即係自己對自己有要求啦，就唔係人哋逼我哋嘅。但係真係想上到鏡嘅時候好睇啲，跟住呢個就係、是那個20日斷食之後的那個樣子。咁你嗰20日，你開頭嗰幾日就好穩陣啦。你之前都衰過好多次喺頭3日啦。咁之後咧，即係過咗頭3日，你依20日嘅心情係有冇變化嘅咧？都幾大嘅變化。好似頭幾日咧，就同你有啲似啦。
就係好心情差嘅，同埋好想食嘢，個飢餓感超強，個肚成日喺度咕嚕咕嚕，跟住又諗點解我食唔到嘢？點解要做女人？點解要做女藝人？點解要咁？跟住過咗我諗大概五日左右，我開始咧 feel 到自己有一個接受咗呢件事，擁抱痛苦。係啊。平靜咗，我突然間，哦，唔食嘢都冇乜嘢啦，同埋唔識肚餓啦。嗯，啊，豬豬，你有冇啲身邊啲人咧試過咁長時間斷食㗎？都有嘅，都有嘅。咁頭先你講嗰個頭嗰三日咧，好辛苦咧，係好正常嘅。因為無論你係做幾長時間嘅一個斷食咧，最辛苦都會係頭三日、四日。因為身體是要適應你這個狀態，它呢為了它不想去適應這個狀態，它就會給很多挑戰你，是啊，讓你去放棄這樣，是啊，這樣，但我沒有放棄到，所以你很厲害。五日之後會不會是即係peaceful 翻咁啊，直到永遠呢？五日之後即係講緊第六至到第十八日啦。咁我嗰個心情咧就真係好平穩嘅，因為日日都攤喺度冇嘢做。咁同埋可能因為咧之前咧 Kristen 有講過咧，係嗰個血糖唔會再飆升啊，唔會再咁樣上上落落，咁好穩定喎，好似睇所有嘢都睇化曬。即就可以放棄人生，我撐喺度得噶啦。修練啊，我覺得自己。咁但係你有冇即係踎低起身見頭暈啊？定係你嗰十幾日都係攤喺度多咧？攤喺度比較多，但係都真係唔可以行太多路，行得遠咧你就會。有啲冇力啊！咁我唔知係我嘅方法唔啱啊，定係我真係傷咗個心啦？嗰十八日即係點解仲可以健在，已經係一個好難得嘅奇蹟。我哋問一下，我都唔死已經算好彩啊！問一下阿 Kristen， 其實佢咁樣做嘅時候，咁樣 sharp cut 去斷食，淨係飲水，身體嘅運作其實會係點咧？對身體嘅傷害會係點咧？同埋點解佢十八日都唔死得嘅咧？係咁，因為本身我哋身體都有其他嘅啲脂肪啦，或者可能肌肉啦，去提供一啲嘅 energy 俾你嘅，係啦。咁所以變相你係之後嘅嗰一段時間，一開始好似啱啱豬豬有講話，我哋會用肝糖啦。咁之後慢慢我哋亦都有其他 energy， 係啦，俾你去維持你嘅生命嘅。咁所以 that's why 就未死得住啦。咁但係如果真係以營養學嘅角度出發咧，就真係唔係太建議啦。因為始終我哋身體真係需要一啲嘅營養同埋微量元素去維持住我哋身體嘅。技能嘅，咁所以變相你啱啱都有講過一個問題，就係話，我行兩步咧就已經見頭暈啦。因為其實我哋身體咧都好需要一啲微量元素啦，譬如可能鈉離子啊、鎘離子啊呢一啲去幫助我哋肌肉嘅收縮放鬆。咁但係變相你淨係齋飲水喎，我哋身體連呢一啲最少嘅微量元素都得唔到嘅時候咧，咁就好容易真係會見頭暈咯。咁咧睇嗰個方法咧，因為佢係話咧身體。如果斷食的話，一開始就會消耗脂肪，消耗完就會消耗蛋白質噶。跟住咧就話啦，其實我哋嘅內臟咧，五臟六腑都是蛋白質嚟噶嘛。咁所以作好長時間的斷食，其實是會侵蝕個內臟，就會變相真係一個好極端的斷食嘅話，可能會有器官衰竭的問題咯。係啦，哎呀，我冇事啊，好彩，你仲喺度啊。Kristen 有冇建議，即如果做咁長時間嘅斷食嘅，或者斷食嘅 limit， 其實人體如果淨係飲水，佢維持到幾耐可以唔死咧？咁我就好少會咁樣建議我啲客人啦，因為我自己就覺得可能用翻168呢一種嘅方式咧，會相對地比較安全或者適合比較大部分嘅朋友仔啦，係啦，咁亦都有啲會進行5:2，即係可能係五日正常飲食，咁啊兩日就去斷食嘅，咁呢啲都係相對地會比較安全少少嘅做法。如果真係一個再長時間啲嘅斷食，就唔係太建議啦。我可唔可以問少少個5:2就係五日就係正常飲食啦，咁。嗰兩日係點樣斷食法呢？都是完全不吃嘢，就齋清水咁樣咯，都有呢種嘅方法嘅斷食嘅。好難捱喎，我覺得咁樣仲難捱過20日不吃嘢，因為頭嗰兩日是最辛苦啊嘛。
咁就變咗五日唔食嘢，咁嗰五日食嘢，兩日唔食嘢，好辛苦啦，超辛苦啦。呢個都係我哋俗稱嘅間歇性斷食咯。哦，即係可能半年先做一次咁樣。都有啲朋友就係 keep 住做嘅，係啦。不過啱啱其實我哋可能喺上一集亦都有提過，就係話如果喺營養學嘅角度出發，如果你三餐其實有做好熱量赤字或者係管理好飲食嘅話咧，其實個效果同168或者其他一啲5:2呢一類型嘅斷食方法嘅效果差唔多嘅。雖然斷食咗20日真未死啦，跟住其實我都有好多其實冇咁快，係冇咁快。其實你嘅身體都仲夠燃料去俾你消耗嘅，只要你唔係取盡佢嘅話。同埋我有啲好處得著咗嘅，譬如我由嗰個 period 開始我戒糖。我就唔食啲甜嘢，跟住同埋咧，過咗呢18日咧 ，exactly 係之後，我嘅口味咧清淡咗好多嘅。我食嘅嘢都偏向健康嘅，因為知道復食唔可以亂咁食嘢啊嘛。但係咧，我又經歷咗呢一個復食健康翻之後咧，其實我維持咗大概3至4個月咧，我就發現自己食翻多咗嘢啊！跟以前肥嗰個原因一樣啊，因為壓制得太耐，所以你會有個反作用力。係啊，經歷咗大概1年多2年嘅咁樣反反覆覆之後咧，就一路維持住而家呢個身形啦。唉，我話俾你知，去到我依個年紀咧，又係一個大學問嚟嘅啦。即係後生嘅時候食少啲嘢就已經可以瘦啦，但係去到而家依個年紀咧。我又覺得即係減肥是一個終身的革命啊！係啊，係啊，所以我咧係叮一聲咁知道咧，我其實不可以長時間依賴斷食呢樣嘢，而係要俾一個自己穩定的飲食嘅 planning， 咁我先至可以持之以恆，而唔係一嘢就俾啲好辛苦嘅，好似苦行僧咁樣俾啲難題自己去度過咯。咁我聽完 Kristen 嘅意見啦，咁豬豬你依個斷食導師，你點樣睇依位學員咁 crazy 嘅行為呢？其實好似佢咁樣做一個咁進階嘅斷食咧，真係要有導師嘅指導底下去進行，會比較安全一啲嘅。不建議自行進行。係，因為斷食佢唔係純粹唔食嘢咁簡單。咁我哋去開始斷食嘅時候，要有好多嘅各方面的準備的，包括是我們要有一個正確的斷食觀念先啦。即係斷食背後的原理到底是怎樣？我想你當時都是不認識。我就是知道減肥咯，是，同埋吸收熱量咯，是，所以這個不是一個非常正確的斷食觀念啦。你都有問過啊，點解即係再做落去就會死啊，或者會唔會有事㗎？咁其實都有研究有科學去做咧。一個成年人啦，譬如男士啦，佢嘅體重係70 kg 嘅話咧，咁佢係可以斷食40日嘅。腳下，我想問一下咧，即係豬豬就係心靈嗰邊嘅導師啦，咁佢就覺得斷食係可以 refresh 到心靈啦。其實喺營養學嚟講，我哋食啲乜嘢或者可能16:8斷食，其實會唔會同我哋嘅精神健康情緒有關係嘅咧？當然都會啦。其實啱啱都有講過，就係話，譬如如果你長期都攝取一啲好高 GI 嘅糖分嘅嘢食啦，係啦，我成日都食薯條噶喎，我成日都食白飯好多嘅，好大量咁樣食嘅，咁有機會會令到個血糖波動得會比較大咧，其實情緒嘅起伏亦都係會比較犀利嘅。所以我嗰陣就戒咗糖咯。因為我知道升糖指數太高對你都是不好，同埋影響個胰島素嗰個分泌。冇錯，冇錯，係因為如果我哋本身身體已經出現咗胰島素阻抗嘅話，譬如好似一啲糖尿病前期嘅朋友仔啦，或者已經有糖尿病嘅朋友仔咧，其實都會比較容易即係可能有啲脂肪嘅形成啦，係啦，或者可能係啦血糖不穩，其實對身體狀態都唔係特別好嘅。你哋覺唔覺得我嗰陣好 crazy？ 我覺得都可以的果然是有經驗的導師都是可以的我想問豬豬你的學生入面或者你自己試過的斷食入面你最長試過多少呢我最長都是10日哦10日不吃東西你太 crazy 了連導師都是真的10日但我的10日是不同方法的我10日入面7日是清水斷跟住3日是無水斷這麼高階的斷食呢其實真的要因人而異必須要有導師去指導你，去睇住你嘅情況去做。如果真係以斷食嘅角度出發，我就冇聽過呢個方法嘅，係啦。咁當然
都有啲啲震驚啦，係啦，係啦，因為始終真係完全冇嘢落肚啦，咁所以變相每個人嘅體質都有啲啲唔同咯，咁所以就呢個應該就真係因人而異啦。但係喺營養學角度嚟講，有三日唔飲水，即係吸風飲露，其實身體會係點樣嘅咧？佢運作會係點樣嘅咧？其實因為我哋身體咧有七成咧都會有水分喺裡面嘅，咁所以變相如果我哋真係完全連水都斷埋嘅話，譬如血液嘅流動會慢咗啦，人嘅運作啦，各方面嘅代謝亦都會慢咗落嚟咯。不知道大家咧會唔會想方便快捷又或者健康啲，就食一啲即食嘅谷物片做早餐咧？其實呢一啲嘅谷物片咧喺市面上買得到，大部分咧都會添加咗好多嘅生果果乾或者果糖喺裡面嘅。咁所以咧，大家咧每日都去食嘅時候咧，有機會會令到朝頭早嘅血糖咧波動得特別大嘅。咁所以咧，我就會建議大家早餐可以試下插一啲嘅雞蛋啦，或者再加多一至兩片嘅麥包去食啦。原因係因為咧，雞蛋裡面含有豐富嘅蛋白質啦，可以提升到我哋嘅飽腹感啦，而與此同時咧，麥包裡面嘅纖維亦都會比較多，係一個優質嘅碳水化合物。咁其實咧呢一類型嘅早餐咧，就會令到我哋嘅血糖波動得冇咁勁，個飽腹感咧亦都會維持得比較長嘅。記得 subscribe 呢個 YouTube channel， 更多 Feel TV 嘅足本節目將會定時上架，撳埋個鈴鈴，一有新片即刻通知你。